大家好，我係 Amy 啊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嚟開箱。咁其實咧，你睇到標題啦，都知道我介紹乜嘢品牌噶啦。咁就係呢度輕工呢個品牌啦。咁其實咧喺大概啦好幾年前咧，我都認識到呢一個嘅品牌啦，喺淘寶嘅網站。咁咧我就見到佢哋嗰個 logo 咧係非常之得意嘅。咁直至有一次啦，我喺度玩 IG 嘅時候，我碌下啦，就發現咗，咦，原來佢哋而家有香港嘅 IG 咯喎。咁即係代表我哋喺香港係可以買到啦。咁我當下咁梗係即刻撳入去佢哋嘅 website 度睇啦。咦，原來啲 product 又真係嗰啲係真係同一個牌子嚟咯喎。咁如是者咧，我就發現佢哋個網站咧有一個團體訂製嘅服務。哦，咁我就即刻噔啦。咁不如我哋 Sportmail 整今年嘅團體衫就揾佢哋啦。咁其實呢一樣嘢咧係非常之有緣分噶。好啦，咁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咗呢一個嘅合作計劃噶啦。係啦，咁嗱，我都輕輕介紹下輕工 QK Running 呢一個嘅品牌啦。咁其實大家見到佢個 logo， 可能第一眼見到，咦，呢一個咪就係一個 warning， 又或者禁止嘅一個 logo。但係如果大家細心留意到，其實佢個圓形側邊嗰一畫咧係動咗出界嘅。咁其實呢個原意係非常之特別嘅，就係俾我哋去跳出我哋嘅 comfort zone 啦。其實係可以做一個無限嘅可能性啦。呢一個嘅品牌咧喺2019年已經創立㗎啦，由4位嘅好中意跑步嘅跑友佢哋創辦㗎。佢哋咧亦都係有一個信念，就係跑步係肉體同靈魂之間嘅一個對話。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之前 YouTube 嘅片啦，又或者可能聽過我講嘅一啲嘅 podcast 咧，咁其實呢一樣嘢正正係我喺跑步上面嘅一個得着。特別係如果大家有知道我拍過一條唔知係 IG 定 YouTube 嘅片啦，係講緊一個類似跑步 meditation 嘅一個做法啦，所以我係非常之開心見到啊，原來係真係有人相信呢一樣嘢嘅。咁除咗跑步之外啦，對我嚟講，3項鐵人嘅一個訓練同埋比賽都係一個人生嘅對話。咁其實啦，我之前都有試過佢哋嘅跑步背心啦、跑步短褲同埋帽嘅，我都對佢哋嘅 quality 啊、物料啊、布料各樣嘢啦非常之有信心啦。咁我本身自己都已經好中意佢哋呢個品牌啦。之後當我拍呢條片去做 research 啦，特登去佢哋個 website 度睇嘅時候咧，就發現佢哋係有好多嘅細節啦，同埋佢哋對於一個親膚性 second skin 呢個概念係非常之強啊，所以佢哋嘅衫真係好舒服。唉，好啦，我唔多講啦，等我哋嚟開箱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有排都未食得飯啊。咦，我把鉸剪咧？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直接開箱啦，我都唔多講啦。如果大家想睇一個詳細佢哋一啲嘅品牌故事嘅話，直接上佢哋 website 啦。因為我冇諗過今日會直接拍片嘅，但係我想同大家分享，咁不如簡單就做一個開箱片啦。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咧呢一度裡面嘅 product 咧，我哋就會有背心啦、跑步背心、跑步嘅一啲短袖 T 恤啦，再加埋短褲，同埋有風褸嘅，同埋有一啲嘅薄身嘅長袖。咁你知啦，我怕凍啊嘛。我真係踎喺我隔離屙屎，因為我個孖沙盤就喺隔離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終於開咗個箱啦。咁就咧，呢條咧係一條男裝嘅短褲嚟嘅。咁咧，我係女裝咧都有訂呢一隻色嘅。咁佢妹係好中意箱嘅。咁咧，大家會見到條短褲嘅顏色咧係非常之 sharp 啦。咁如果有睇過 IG story 嘅，我知道我曾經都有着過呢一條褲去跑嘅。咁咧，而今次特別之處咧，我哋個團體訂做咧就多咗 Sportmail 嘅 logo 喺側邊噶。咁同埋呢條褲咧都好好着噶。咁佢係一個有內裏噶啦。然後咧側邊呢啲位置後面咧就會有一個電話位啦，再加啲擺 gel 嘅位，好靚啊！呢一條同埋呢隻色咧有少少似薰衣草色啊。好啦，另外一件咧就係呢個係我噶，呢一條咧唔係呢一條，係呢一件咧係一件嘅跑步背心啊，噔噔。不過可能過咗鏡咧會有色差，唔緊要啦。下次我哋着嘅時候再 post story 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首先咧佢係呢一隻嘅薄荷綠啦，前面就會有 Sportmail 個 logo 啦，咁跟住後面噔噔都係會有噶，咁咧就會有個 Sportmail 嘅大 logo 啦，同埋有貓貓手噶。咁咧其實佢嘅跑步背心啦係非常之輕嘅，兼且咧佢係一個有彈性嘅料啦，側邊咧都會有一啲嘅 detail 位啦，我自己都非常中意啦。我之前已經着過一件白色噶啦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噶。背心咧我哋仲有隻紅色，咁呢個紅色咧就係 Toby 嘅，係啦，咁就佢嗰個都係襯翻個紅色啦，都係我哋藍色嘅 Sportmail logo。咁呢個我就唔拆啦，因為個 cutting 同我啱啱嗰件咧都會係一樣嘅。咁另外啦，就仲有呢一隻嘅紫色啦，呢個紫色啦，應該係咪都係我啊？好似都係我噶。
噔噔。咁咧，佢都係襯咗深藍色嘅 Sportman logo， 又係好靚嘅。咁佢呢一隻紫色咧，佢呢隻紫色咧係有少少過一種提子嘅感覺。咁其實過咗嘅可能會淺色些少，但係其實實物咧係會再深色啲嘅，但係都非常之特別啊！呢個係一件 T 恤嚟㗎，咁都係薄荷綠色。我想講佢嘅 T 恤性價比真係好高，因為佢呢個嘅 quality 同埋呢個嘅價錢咧真係不得了啦！咁先咧呢度就會係將我哋個 Sportman logo 咧端端放咗喺正中間啦，跟住後面就會見到好大隻貓貓手啊！咁咧又係呢一個嘅薄荷綠色啦，同埋咧佢呢一隻嘅 T 恤啦，佢係薄身啦，佢就算係喺室內夏天跑機嘅話咧，佢都唔會黏肉嘅。呢件應該係流山嘅，我拆晒佢啲嘢，等佢一陣翻嚟咧就唔使拆啦。咁咧就會有白色嘅 T 恤啦，呢個白色咧係我嘅，係一個長袖啊！呢個咧係我恨咗好耐嘅一件長袖 Sportman 跑步衫啊！係啊，因為咧我自己怕凍啦，好多時可能出去比賽嘅話咧，喺冷氣地方咧都係非常之需要佢嘅，同埋佢真係佢個 cutting 係做得好靚噶，佢嗰個收身啦，各樣嘢都做得好好啊！哇，我真係好想一次過影低佢啊！我真係要影輯相先得啦，呢個都真係好靚啊！呢一個咧就係男裝嘅紫色褲。嗱，呢一條咧就係男裝嘅紫色褲嚟嘅。咁佢嘅男裝嘅內裏同女裝咧會有唔同啦，但係咧佢係薄身啲嘅，同埋咧佢係唔會有彈弓邊嘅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啊！因為好多時聽劉生講彈弓邊嘅內裏咧係好容易會刮邊嘅。咁呢一條嘅話咧，又係會有啲漸變嘅 detail 位啦。咁之後咧佢個 logo 咧就做咗個淺淺嘅淡灰色或者係淺紫色，都係有 Sportman logo 嘅。不過我諗佢都會好中意啊！仲有男裝咧，佢哋就會特別些少嘅，因為咧佢哋揀咗條黑色嘅。咁呢個黑色咧個 cutting 其實同啱啱嗰條一樣嘅，但係咧佢就黑色側邊咧再拼少少，好似變色龍嗰啲咧唔同嘅漸變色啦。另外嗰個嘅 logo 咧都係襯翻白色啦。超舒服，超舒服。不過咧，其實我呢個開箱片咧，真係想同大家 share 我係今次 Sportman 係訂咗啲乜嘢啦。咁我亦都下一條片啦，又或者遲下我哋着咗上身嘅話咧，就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因為咧都講唔到咁多啊。另外我啱啱講短袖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一件嘅短袖 T 啦。咁其實佢 cutting 咧同埋嗰個物料咧係同長袖係一樣噶，但係咧大家見唔見到佢個 cutting 係非常之修身，所以係非常之靚噶，同埋佢真係好有彈性，佢啲料真係冇得輸。你睇下，後面都會有我哋貓貓嘅手噶，我真係好想俾大家睇啊！好啦，時啦時快嚟，我啱啱已經換咗佢哋嘅一個 T 恤啦，我啱啱其實已經特登換咗佢，跟住俾大家睇啦。OK， 但係我醒唔起支咪就留咗喺舊嗰件衫度，咁所以我而家又要再拍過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嗰個 detail 位啦。咁因為咧啱啱收工翻嚟啦，咁我裏面有件打底嘅，咁唔使理佢噶。但係咧，佢嗰個彈性咧，我想講係非常之好啊！佢可以咧彈多1.5倍都得啊！咁佢心口會有一個輕功啦嘅一個標誌啦，咁另外咧就會有貓貓嘅一個 logo 啦。OK， 咁呢隻色我自己非常之喜歡啦。咁佢又冇白色咁寡啦叫做，但係佢又會有嗰一種少少 sporty 嘅感覺。咁我等我試埋套風褸先。佢呢一件嘅風褸咧就會係一個線水嘅風褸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多 detail 位嘅。online 睇嘅時候咧，我係冇留意原來咁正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啱啱已經好開心地想同大家分享就係佢呢件風褸係雙拉鏈㗎。跑步嘅人就知道一條雙拉鏈嘅風褸有幾咁重要啦，或者一個運動嘅人都知道有幾咁重要。咁咧，我着呢一件咧係細碼嚟嘅，咁其實佢有加細碼，但係如果冬天嘅話咧，咁可能我裡面會加少少衫啦。我又唔想所有嘢，因為我人嘅骨架都已經好細。如果我再着啲太貼身嘅嘢，就冇咁好睇啦。咁就係咁樣噶啦，好正啊！咁咧，佢呢一個嘅位置啦，佢係做咗半個嘅小彈弓袖啦。咁咧，佢係可以拉到上去啦。然後咧，成件衫都係好挺身嘅。咁後面呢一個嘅位置，因為佢係一個跑步啦，佢唔會點樣兜風，因為佢後面拉晒拉鏈之後咧都係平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咧佢係有一個拉鏈位嘅，
佢呢一個嘅拉鏈位亦都係真係一個袋嚟㗎。OK， 其實佢應該係成部 iPhone 都可以放得入㗎。咁之後咧，仲有啲乜嘢 detail 位咧？就係佢呢一度係會有橡筋去索住㗎，即意思話咧，你哋如果戴風嘅話咧，兩邊咧都係可以索起嘅。然後啦，就要試下佢頂帽究竟係咪真係笠得晒啦？因為咧，我試過有啲風褸咧頂帽咧係笠到嚟呢一度嘅啫。當跑步嘅時候，一跑就風就會飛咗落去，非常之滿意啊！因為咧，當真係落雨啦，同埋凍起上嚟有大風嘅話咧，我諗我而家去跑好大風咧，我都唔會飛起嘅，因為佢呢一個位咧係做咗個少少弧出嚟嘅屏風，一個瓦遮頭咁樣啦。然後咧，佢後面咧都係可以索繩噶，好正啊！即係如果出去玩啦、去戶外啦各樣嘢嘅話咧，佢係可以包到淨係得翻你塊面嘅。OK， 非常之滿意啊！就係咁樣啦，咁係啦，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一度啦，極速好快好短暫咁樣，咁希望大家唔好笑我呢條片啦，一個真係好真實嘅分享，我平時拆箱就係咁樣噶啦，咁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係可以去輕工啦 QK 嘅 website， 等陣呢度係啦，去佢嗰度訂購佢哋嘅產品啦，佢嘅衫咧，一件都係有得訂嘅，所以如果你話呢件T 恤啦，你想加自己個名嘅話咧，就算你自己係一人團體、二人團體嘅話咧，佢都會接單嘅，同埋 online 咧會有一個網站嘅位置啦，俾你自己加唔同嘅創意啦，然後直接去提交訂單，一條龍服務嘅，咁所以非常之推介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揾佢哋啦。咁另外嘅一啲跑步衫咧，我之前已經試過佢哋啦，跑步褲都着緊噶啦，咁所以咧 T 恤呢一啲嘅話咧就。大家我下次去做 gym 或者跑步嘅時候再 share 俾大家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又或者中意睇我呢啲咁無聊又搞笑嘅開箱咧，咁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如果大家想我拍多啲唔同嘅片啊，或者拍啲咩片嘅話咧，不妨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好啦，我都唔長氣啦，我都要食飯啦，而家都差唔多9點半啦。好，我哋係咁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